咁就呢度客艙。嗱，我哋間咧就喺後邊呢個地方，咁咧就過咗關，咁有個檢查員咧會問你好多嘢嘅，問你架車之前同埋再之前喺邊個地方嚟啦，咁啊跟住咧佢就會查你個回鄉證，跟住睇埋你車牌，影埋相。咁咧就會問你去海南係做乜嘢啊？咁啊去旅遊嘅啊，咁就可能會住嘅。佢問你住唔住嘅，係啊。咁可能佢俾 check 得比較嚴啲，因為近排好似聽過海南封關啊。咁 check 完之後咧，就入咗嚟呢度咧，咁你就跟翻你自己嘅泊位。因為其實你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預約咧要預約先得㗎，即係你買飛啊，預約買飛。咁咧你做都翻嗰個飛嘅二維碼咧，佢就會通知你咧，出咗小票出嚟通知你係邊一個泊位嘅架船。咁咧就跟翻個泊位就去翻嗱，我哋就2號泊位。咁你睇翻後邊2號泊位啦。咁咧就跟翻個泊位咧，你去翻呢度前面，佢係有分咧，你係一個私家車停車位定係一個貨車停車位，因為佢隔籬咧都有貨車大貨車。咁咧泊翻喺度咧，咁就等通知咯。咁就職員咧，如果可以上船咧，就會通知你，係啊。咁你就一架咁跟住上船，咁就已經入到去咧，就再同大家講啦。我諗應該又會有人幫你綁定下車啊嗰啲嘢噶，係啊。咁就船程咧，我見到咧就10點鐘開船嘅，我哋呢班船。咁佢哋每一個鐘頭咧，基本都有3班船。咁我睇到好似咧就寫住11點11分就去到新海港。新海港咧就海南島嗰邊對應呢一個徐聞港嘅個港口啦。咁所以大約船程咧應該係1個鐘頭11分鐘左右，咁就會到達噶。咁咧我就已經上咗船啦。咁呢個出邊有海啦，後邊就有啲車啦，泊晒喺度。嗱，泊好咗架車之後咧，呢度會有條行人通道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個行人通道啦，位塔都泊得好滿噶。但係咧，一班船咧其實得80個位左右嘅啫。如果大家要揸車嘅話咧，就要早少少買飛咯。我哋就琴日買飛嘅，琴晚都買咗飛。但係如果你哋係旺季好旺嗰啲時間嚟咧，就最好提前買飛。如果唔係架車過唔到。好嗱，咁呢度跟住咧就呢個位就可以入翻船艙，就喺度。呢個就應該都到時我到了以後，我到了以後我給你打電話。好，繼續呢兩位講到咖啡廳，咖啡廳就呢度，咁唔使啦，我似自己都準備咗咖啡，咁就呢度客艙。好，咁我就睇過我張船飛咧有冇一個指定位置先。如果冇就應該，我睇個樣就似任坐啊。好嗱，咁咧就更新一下大家啦。咁因為我哋一行4人嘅，我同我太太仲加埋2個朋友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分開買嘅，我咧就連架車啦，我係司機啦。咁同埋我太太就2個人就買一張飛啊。咁我2個朋友咧就自己訂飛嘅。咁變咗咧就出現咗個問題，就係原來咧佢哋喺攜程訂嘅，我就喺微信小程序入邊訂嘅。微信小程序入邊有個叫徐聞港嘅一個小程序嘅，咁直接訂。咁原來分配出嚟咧係大家唔同船咯，而家變咗係我哋喺2號泊位，佢就喺11號泊位。咁因為咧隨行人員咧，即係個跟車嗰啲人咧係要落車嘅，喺入關嘅時候。咁咧我太太就跟咗我2個朋友，咁就去咗11號泊位嗰度之後，先發覺原來唔係喎，佢係要跟架車嗰個泊位一齊上嘅，咁就係2號。咁就變咗佢而家要行翻過嚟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如果例如你買咗一個晏少少嘅飛啦，跟住即係個人嚟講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可能早到咗咧，其實理論上咧，你係可以可能改飛啊，同啲職員講啊，可以坐早一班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同架車係同一單，同一個單，應該話你係同架車同一個單咧去買呢個票咧，買呢個個人票咧，咁唔好意思啊，
即係你一定要跟住架車嘅，係架車係幾多點咧就幾多點，咁係架車係冇辦法改造嘅，係冇辦法改造，咁就變咗個人嚟講咧，隨車人員咧，咁都要係跟翻架車嘅時間，所以就冇咁靈活，所以咧就會比較建議大家咧就司機當然就一定要同架車一齊買啦，呢個係唔使講嘅，咁但係隨車人員咧係可以獨立一張單咁買，就比較靈活啲咯。好，咁同埋咧上咗船艙之後咧就係呢一種椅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我真係想舒服啲喎，咁其實咧頭先我哋影咗俾大家睇咧，有個叫咖啡室嘅。咁咖啡室咧係啲凳咧係較為靚少少，舒服啲嘅梳化嘅。咁但我頭先聽到咧就話要俾50蚊咯，50蚊。咁如果大家願意俾呢個錢嘅，咁咪過嗰邊享受下咯。咁所以下大家啊，原來頭先係搞錯咗。唔係11點11分到達，係11點11分出發。因為但係我哋買咗條飛咧係10點鐘，咁點解會變咗11點11分先出發咧？我估計咧應該係我哋架車咧係冇按時間提前到達咗嗰個碼頭啊。即係佢咧其實買飛嘅時候咧係有講嘅，就話提前90至180分鐘。去到嗰個碼頭嗰度辦嗰個叫做泊位嘅，咁應該咧就係我哋冇個按時嚟到咧，就變咗咧佢俾咗後邊啲車上咗先，咁咧就即係有啲人咧上咗我哋10點鐘嗰班船咯，嗰啲車，咁我哋就被逼咧押後到而家呢一班咯，所以咧大家記住啊，如果係真係揸車嚟玩嘅話咧，就真係要準時提前起碼90分鐘以上嚟到呢度泊好個位。好，我哋已經入咗海口啦，更新翻大家。人車咧落船嘅時候咧都係要分離嘅，係啊，即係你司機咧就跟車，隨行乘客咧就要走翻旅客通道。咁咧佢就會有一個叫做隨行乘客嘅上車點，你去翻嗰度接翻佢咧就 OK 噶啦，咁就可以出發。咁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同分享我哋頻道，有啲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